咁睇呢條片之前咧，記得訂閱咗我哋利嘉閣 channel 先。咁今日咧又係我 Wetland 專家咧同大家介紹一個 Wetland Seasons Park 嘅最新2房放盤，咁實用面積419尺啊！咁我哋即刻入門口開始睇下先啦。咁一入門口，咁你見佢左手邊咧就係一個原有發展商做咗嘅鞋櫃啦。咁呢個鞋櫃好似比一般2房嗰個窄咗少少喎。咁無線充電，上邊就係儲物櫃同埋呢個電箱啦。業主都示範咗啦。因為佢呢個走廊咧比較闊啲嘅關係啊，咁佢呢度咧可以再擺多個鞋櫃添嘅。咁側邊洗手間啦，咁都係一般 standard Wetland Seasons Park 嘅洗手間，企缸啦。咁鏡櫃上邊就抽氣扇啦。咁有啲人咧都會問咧，話裝唔裝得浴室寶啊？咁其實係好多人都會改裝咗嘅。咁呢度就介翻開嗰個叫師傅咧介翻開嗰個假天花啦，咁係裝到嘅。好啦，咁睇下開放式廚房。L 型嘅廚房啦，電磁爐、微波蒸焗爐啦，洗衣機原有發展商嘅雪櫃都係啦。廚櫃都大量收納空間嘅一辣廚櫃。睇睇客廳啦。客廳兩邊都做咗電仔啦，一樣啦。邊邊擺電視都得嘅。出嚟露台望望出邊個景啦。呢邊就係屋苑內園啦。前邊起緊呢一棟係咩咧？根據網上資料顯示咧，就係一個文物修復中心啊。從另一個角度睇睇客飯廳嘅位置。又去睇埋2個房啦。睡房呢個係細嘅睡房啦。4方形都係大約2米乘2米左右啦。呢度擺單人床啦，一係就打橫擺，一係打直擺。呢個書台啦，或者係衣櫃做到上頂。睇埋主人房。主人房見咧出邊係有個工作平台嘅。呢度就可以擺到一個5尺闊嘅床啦。呢個主人房咧有個好處嘅。你咁樣睇就知㗎啦，因為佢有個衣櫃啊，有個凹位做衣櫃咧做到上頂。有衣櫃位嗰個主人房咧係好用好多嘅，因為佢呢度咧就夠位擺多一個台仔啦，梳妝台啦或者書台啦。出邊有工作平台嘅。呢隻工作平台咧打橫咧，我覺得係好用啲嘅。有啲係打直咧，打直紮長長咧出去咧就好似晾衫比較困難啲咯。呢度都仲可以打橫咁樣去晾衫嘅，我覺得係比較好用啲打橫。睇完呢個單位有興趣歡迎聯絡我，可以帶你過嚟睇下嘅。